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新頻道啊！咁啊，我哋呢度咧就係呢個彩虹置業啊！咁啊，有我哋大灣區神奇四合喎！咁啊，首先介紹下我自己先。咁啊，我就係 Isaac， 大家好。Hello， 我係 Connie。Hello， 我係 CP。Hello， 我係 Eric 啊，艾力啊。好啦，咁啊，今日嚟到咧就係呢個金灣呢個航空新城區喎。咁啊，平時大家去金灣去邊度多啊？好多人都淨係話識去斗門。斗門，係啊，依間最快咪去下咩咯？嗰個華發商都係啦，華發商都啊嗰啲。哦，華發商都，我哋經常都會去華發商都啦。咁但係今日咧，當然咧要發掘一啲新嘅地方啦、新嘅商場啦，俾大家認識下。就係我哋後面呢度啦。係啦，呢個叫做品味坊。品味坊。係啦，咁啊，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有啲咩嘢嘅介紹俾大家。哇！上到嚟呢度啊，呢個你見到啦。望先。呢啲係啲魚咧做刺身嘅，呢個大眼雞真係好大隻眼啊！但係我隻手指咁大隻，見到啊？哇！超大呢個。跟住睇下，仲有好多做刺身嘅魚啦，後邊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海鮮揀嘅喎，非常之新鮮啊！見到台面啦，哇！真係好豐富啊，就係今日。當然啦，咁啊嚟到呢度咧，我哋亦都邀請咗啦，我哋發展商嘅代表啊，小梅。小梅呢度 ，Hello。嗱，咁我呢邊嘅話咧，就興格芳菱嘅銷售顧問嚟嘅小梅。咁咧，我哋興格芳菱嘅話咧，亦都係屬於珠海嘅嗰個國企嚟嘅。國企嚟嘅都係。冇錯。而且咧，我哋個位置咧就位於金灣嘅比較核心嘅位啦。咁當然，我啱啱喺我哋項目出發過嚟呢度嘅話咧，都係2-3分鐘就可以過嚟到呢度㗎啦。咁再有一個咧，由我哋項目過去翻華發嗰邊都係幾分鐘。係啦，平時飲飲食食就過嚟呢一度。係啦，冇錯。想多啲嘢玩咧，就可以去華發商都嗰度，即係亦都喺我哋項目睇過去，直接都可以睇到華發商都㗎啦，非常之近嘅。咁啊，轉頭我哋真係要過去望望，到時要麻煩你介紹下咯。好咧，不過而家唔好講咁多，凍晒啦，食嘢先啦。好啦，食完啦，再睇下佢哋餐廳嘅環境啦，哇，非常之大啊！咁啊，大家咧都可以嚟呢度啊食下飯啦。咁我哋而家就去樓盤啦。哇！頭先咧，我真係好快喎。係啊，2分鐘呢度喎。興格芳菱。咁啊，我哋頭先都介紹咗啦，咁啊揾咗阿小梅係啦。咁咧就先了解下我哋呢個開發公司先。因為咧，我哋呢個盤嘅話咧，就係格力集團開發喺珠海航空城呢邊嘅唯一一個純板樓嘅嗰個住宅項目啦，係啦。咁我哋格力集團嘅話咧，就成立於1983年嘅。咁經過40年嘅發展啦，孵化咗享譽世界嘅格力電器啦，大家都知道㗎啦，格力電器係啦，格力電器。咁我哋而家呢個發展商咧係叫做興格城市發展有限公司。咁21年嗰陣時咧已經成立咗㗎啦，咁咧佢21年成立咧就喺珠海呢邊嘅話，已經開發咗11個項目㗎啦。哦，有11個。係啦，冇錯。咁最緊要咧，我哋而家呢度全部都係準現樓。準現樓。係啦，明年嘅6月30就收樓㗎啦。大裝修。嗱，咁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就紅色呢度啊嘛。咁如果由我哋航空新城翻去香港嘅話咧，現時嘅話咧，我哋直接就可以行翻過紅鶴大橋嘅，行紅鶴大橋接翻港珠澳大橋，1個零鐘嘅時間咧，我哋就可以翻到香港㗎啦。咁我哋喺華發商島樓下嗰度咧都有直通巴士，係可以翻到翻香港嘅。我哋呢個可以叫做係學區房，買咗呢度啦。咁佢小朋友嘅話咧就可以就近分配到隔離學校㗎啦，有5所幼兒園，全部係公立幼兒園嚟嘅。5所幼稚園。最近嘅幼稚園就係我哋樓盤正對面金漢幼兒園，因為我哋呢度咧係新家推嘅一個新家推出嚟嘅。咁現時嘅話咧就會有翻3個職數面積喺度啦，89方嘅3房2廳2衛啦，同埋103方嘅都可以做3房，再上去咧去到122方。成個屋苑嘅話咧有12座樓，咁係純板樓嘅一個項目。咁純板樓咧佢
89方我哋可以做到南北通透，明圍明廚全部冇暗房嘅，而且呢個項目嘅話咧係按照翻新規劃去調整嘅，使用率嘅話咧係接近咗100%嘅，而且呢邊嘅話咧佢嘅佔地面積嘅話咧係3.3萬方，咁3.3萬方咧我一期打造咗個超長嘅園林中軸220米嘅，係啦，咁入邊嘅話咧就有兒童樂園啦、跑道啦、康體中心啦，同埋陽光草地啦，全部喺晒呢度㗎啦，就相當於我屋苑咧就喺個小公園入邊嘅。而家賣緊嘅一座加推一座出嚟嘅話咧，係獨梯獨火嘅122方南北對流嘅4房，咁然之後咧仲有4座呢邊嘅。2個中間位呢度咧係89方，咁由我哋嘅左手邊呢邊嘅話咧就見到翻係一座頭先講緊嘅獨梯獨火嘅122方，一期嘅來源咧已經開咗一部分㗎啦，我哋就可以感受下翻我哋一期樓下嘅來源啦，實際嘅嘢，露營業主可以喺樓下露營嘅，一樓唔做屋苑，佢就全部從2樓開始，4.5米嘅樓底，咁呢個樓底咧佢下邊就做咗個森林會客廳啦。嗱，我哋嘅示範單位咧就喺15樓，但係我總高咧先16層高咋，小高層。我哋呢個咧入嚟到就係89方3房。咁而且咧，我哋交付嗰陣時咧，見到翻鞋櫃都係膠標嚟㗎啦。咁我哋可以喺露台呢度睇過去咧，可以睇到翻華福商都嘅喎。喺我哋嘅右手邊，有冇見到嗰個寫字樓？嗰個寫字樓就係華福商都，所以由呢度過去咧。係冇錯，幾分鐘可以去到華福商都。而家新規下調整，實用率接近100%嘅產品係電氧嘅，係啦。我哋呢度係可以做到3米層高嘅，3米樓底係我哋做到3米層高嘅，而且咧佢做動靜分開。咁我哋入嚟到有個客廳入嚟到呢邊嘅話咧，先係做到一間客房，係啦，做間客房全飄窗。智能馬桶啦，收樓嗰陣時係智能馬桶，係啦，普樂美嘅智能馬桶。咁然之後再對翻過嚟呢邊嘅話咧係 BB 房。咁我哋嘅示範單位呢度咧就做咗個榻榻米，咁我哋就可以好好咁樣用翻個空間啦。咁然之後我哋講翻最舒服嘅主人房，係啦。咁呢個咧係主人房。主人房咧我哋都可以做到翻南北通，而且個採光好猛。最緊要係一個，我哋而家呢張床咧已經係擺咗8乘2米嘅床啦，標準床。係啦，2次。呢邊又帶咗個套廁，係啦，呢邊帶咗個套廁，好舒服。哦，個套廁仲可以種花添。套廁嘅膠標個馬桶都係智能馬桶，所以我哋客廁主廁都係智能馬桶，係啦。好最關心啊，真係好吸引。講下個均價啦。咁我哋而家89個方呢個咧總價咧大概咧就係175萬到180萬左右啦。咁我哋嘅單價咧大概咧就係去到咗19500到21000左右一個方，大裝修。而且咧咁呢個價錢，你話喺航空新城呢邊買到純版樓嘅低密度嘅小區，實用率又係按照新規去調整嘅，真係揾唔到。頭先都有講過啦，係全部統一收樓都會係喺呢個明年嘅6月30日。係啦，準二樓。頭先我哋見到已經全部封晒頂㗎啦，就室內裝修。即係做室內裝修啊、電梯啊，即係個支持處嘅啫。咁就跟住出年就係啦，明年就可以收樓。冇錯。頭先咪話122平咧，有咩獨立地方嘅？就係話佢會有個獨立嘅電梯係咪啊？係冇錯。咁我哋就上嚟睇下點樣特色法啦。係啦。咁我哋從個 lift 出嚟之後咧，個電梯出嚟咧，你有冇見到咁大塊空間、咁闊落空間？係呢戶業主要自己用㗎。係啊，全部都係佢㗎咯喎。係冇錯。即係一出 lift 就已經翻咗屋企。出 lift 就翻屋企㗎啦。私人啲係啊，就相當於自己翻嚟到自己獨立嘅私家花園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隔離呢度有冇發現到？呢度仲有個 lift。收咗樓嗰陣時咧，呢度有個消防門隔住嘅，係有個防煙門隔住。咁係啊。就可以去翻入房啦。哇！122方，似150啊，或者160。南北對流。因為佢嗰個實用率高啊，咁所以真係唔似120。你睇呢度好誇張喎，你係啊，即係阿攝影師後邊嗰個咧就係廚房啦，係，仲要做晒開揚，咁呢度仲做餐台，係啊，後邊呢度仲哇，呢啲大梳化，即係真係勁大咯呢度。講真係似150平。呢度我記錯係7米幾開間。6米7。6米7。6米7開間。啊！哇！真係好闊落呢個真係。
大平層先可以打造呢啲感覺。而且呢個背靠山面向海，個露台都超長，我哋陽台都可以做到6.7米嘅。嗱呢度咧就可以睇到翻少少海景。嗱呢個咧客房個上率高，而且我哋呢個做全飄窗，咁我哋業主咧好好咁樣可以用翻個飄窗位。咁你依家已經擺咗尾半床啦，咁呢邊嘅話咧，我哋完全可以做翻個到頂嘅衣櫃都得，係啊，做翻個到頂嘅衣櫃，全部喺晒呢邊。廁所有2個，兩個洗手間，小朋友房都好靚。小朋友房。我房呢度，哇！呢間真係男仔嘅別墅呢間嘢，哇！我覺得呢啲最啱我哋啲男士，所以玩車嘅朋友，即係做功課啊、温書啊都開心啲啊！呢度真係。主人房呢個啦就哇！你仲開心啊？你呢間你超正超大，加起身將近有30個方到嘅主人房。即係300尺，我講緊。係啦，冇錯，30方。我覺得衣櫃呢個真係啦，哇！女士們嘅恩物呢個，可以擺晒所有你呢啲裙喺度咁。跟住咧，哇！化妝咧，呢個洗手間就已經係啦。最緊要咩啊？啲鏡夠多，哇！真係，仲有呢個浴屏，哇！可以望住個山，一路沖涼呢度係幾舒服呢個，享受呢啲叫做享受真係。哇！出翻嚟睇翻啊，仲可以個飄窗可以望住啲星星添喎！呢個10幾樓喺度，15樓都有呢個效果，真係非常之好。小梅啊，咁我想了解下啦。頭先就話按揭啦，咁我點做法到咧？因為而家好多香港人都係諗住哇保留啲現金啦，咁即係少少地每個月供，咁大概點樣計法到？嗱，咁樣咧我就做咗2個預算啦，一個咧頭先我哋睇嘅89方啦，同埋一個咧122方嘅呢2個。咁當然，咁現時嘅話咧，我哋而家嘅首期款嘅話咧，都係國內最低㗎啦，15%到㗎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嘅息口咧都係3厘咋，而家都係3厘咋，係3厘嘅息。咁我而家計咗個4座嘅單位啦，咁係8樓喎，8樓喎。哇！香港人最中意呢個。係，因為我仲高先16，即係呢個中層嚟㗎啦。咁呢個成交價咧178萬到，係178萬到。3房2廳2廁所，兩洗手間，冇錯，2洗手間。咁而且咧，佢個首期款15%嘅話咧，大概係276000幾，咁28萬有找啦，係啦。咁月供咧都係6000多啲。哇！係啊，6000零蚊一個月真係。對香港人嚟真係冇難度喎，呢個係航空城喎，然之後而且情侶樓就喺隔離喎，咁然之後我哋再上去嘅話咧，係去到122方啦，呢個4房大平層，南北通嗰個好大勁大個廳咧，頭先影俾大家睇。係啦，冇錯。咁嗰隻咧總價咧係260萬到啦，260萬到，15%嘅首期咧39萬。40萬都唔使，係39萬，咁月供咧都係9000蚊到。哇！1萬蚊都唔使，係1萬蚊都唔使。3厘嘅講緊係真係。冇錯，而且係大平層嘅感覺。哇！真係吸引到，真係有豪宅嘅感覺，最主要係呢個係。咁啊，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咧，其實咧真係可以啦。你揾我哋彩虹之外咧，都揾阿小梅啦，因為都差啊嘛叫做，咁啊，但係都會介紹下我哋彩虹啦。咁其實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即係對呢個樓盤咧，可以咧掃一掃我哋嘅 QQ 啦，或者係直接打電話聯絡我哋都可以嘅。咁我哋都有專人去回覆翻你嘅所有嘅問題咁樣啦。咁啊，除此之外咧，咁啊，除咗我哋介紹樓盤之外咧，咁我哋都有裝修啦，同埋呢關於可能中港車牌嘅轉售都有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亦都可以直接聯絡翻我哋嘅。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咁啊，大家記得聯絡我哋啦。